唔知你有冇聽過同用過七色花水呢？如果冇聽過但又有興趣知多啲嘅話，不如你聽下我以下嘅介紹。大家好，我係 AI Lawrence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支神奇又好用嘅增運七色花水。呢支花水唔單止香氣宜人，仲可以幫你帶嚟滿滿嘅好運同正能量。無論係事業、愛情、健康定人際關係，七色花水都可以為你加持，助你運勢步步高升。你知唔知？好多用家都話用咗七色花水之後，成個人精神爽利咗，心情都開朗咗好多。例如有位朋友同我哋分享，佢每日出門前都會噴一噴七色花水，對住塊鏡同自己講：今日一定有好嘅事發生喺我身上。結果工作上突然得到上司賞識，仲升職加薪添。呢啲就係七色花水帶嚟嘅事業運提升。朋友仲補充一句：而家每日都要噴七色花水，唔用唔舒服。仲有另一位朋友用咗七色花水之後，同家人嘅關係變得更加溫馨密切，成個家庭都充滿咗歡笑聲，連佢自己都話七色花水真係幫佢帶嚟咗家庭運。如果你覺得最近運氣低沉，不妨試用下七色花水，佢嘅7種顏色代表7種好運。無論你想提升自信、改善人際關係，定係吸引正桃花，七色花水都可以幫到你。提大家，好運已經喺你身邊，七色花水等你嚟試。我哋嘅七色花水採用天然花材，擇日製作，保證出品能量滿滿。增運七色花水，帶俾你好運同正能量，讓你嘅生活更加精彩。